大家好，我係 Liana。大家望住我，見唔見到有啲咩唔同咗？冇錯，就係我買咗個假髮，都已經戴咗1個月到啦。咁我覺得幾滿意，好真啊！我覺得即係唔會話好假咯。咁呢個假髮呢，我係喺台灣一個叫莉莉子嘅網站度買嘅，咁好抵啊！其實換翻做港幣400幾蚊到咯，CP 值勁高，即係唔會話戴上去呢覺得又唔舒服啊，同埋一望就知係假髮嗰種感覺咯。因為如果喺香港買呢，聽講都要起碼要3、4千蚊，跟住搞到我而家想再訂多一頂短嘅，咁可以替換下。不過有陣時係會有少少焗咯，真係。譬如今日呢，出邊20幾度呢，都有啲熱個頭，不過都 OK 嘅，可以接受。咁都 update 下我個狀況啦，最近。咁我最近忙緊啲咩呢？就係搞緊搬出嚟住嗰啲嘢，租咗間屋啦。咁就住，因為之前一直都係同父母住嘅，住咗30年啦，差唔多。咁而家決定要搬出嚟，咁好興奮啊！其實我，不過其實都唔係真係第一次自己住嘅，即係之前我都喺即係大學讀書嗰陣有離開過香港5年啦，咁都有自己喺出邊租屋住過。咁但係而家嚟緊呢，都應該唔會再返屋企住。咁原因係咩呢？就係我覺得距離呢就會產生美嘅。我覺得同屋企人住呢，好容易會有好多爭執嘅情況，即係父母之間有好多爭執啦。OK，咁我同阿爸之間又會有好多拗撬啦，跟住我同阿媽之間又會有好多拗撬。咁所以我覺得搬出嚟住對大家都有好處。咁然後就係咁，我想住得舒服啲啦。咁所以就同埋有自己嘅空間，我覺得都好緊要。所以就決定租屋啦。咁所以今日特登過嚟新屋呢一度呢，因為今日好多嘢搞啊，要送梳化啦、送電器啦、set 網絡啦，係咯，好多嘢搞，所以我要過嚟呢邊收貨啊啲咁樣，等人上嚟。咁然後就喺附近AEON就買咗個便當，西京燒定食，好正，好好食。咁而家就一路食一路等，唔知可能要搞到5點幾6點，而家先1點幾。買咗好多電器啦，咁啲電器堆晒喺呢一度嘅，電視機啦，裝好咗，仲有呢個蒸焗爐、飲水機，呢度係電飯煲、暖爐啦、吸塵機，仲有空氣清新機，仲有個抽濕機。間屋而家呢係好多嘢都冇咯，係有組合櫃啦，已經built in咗，洗衣機都有洗衣機，有雪櫃，仲有呢個茶几。其實呢個茶几呢，
我唔係好中意咯。我想唔要，可能遲下問下業主可唔可以抌咗佢換過個靚仔啲嘢。我幾中意佢個廚房咯，佢個廚房咧冇咗拆咗道門咯，有啲似開放式，但唔係開放式嘅。咁佢咧嗰個台咧，即係可以做嘢切嘢嗰張台都好大，大過我原本屋企。咁個明火爐喺呢度。咁佢勁多櫃啦，都好實用，我覺得可以擺到好多嘢。好多抽屜，係幾大嘅個廚房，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已經足夠。咁佢呢度有個位咧，擺焗爐啊、微波爐嗰啲。不過我諗住應該唔會擺喺呢一度，因為太高啊，對於我呢啲矮人嚟講咧。同埋嗰個如果蒸焗爐嗰個排氣嗰度咧，驚唔知夠唔夠，所以我諗住都係擺翻喺呢度算。因為我好中意業主整咗塊鏡喺門口呢度，好實用，非常之好。搞掂，哦，好靚啊！隻雞，食啦，食啦，你食多嚿啊嘢。你大唔大啲啊？